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係福利人生，我係阿江。唔知大家有冇試過好努力去做一件事，但係冇人明白我哋，無論我哋點解釋，點樣去講同佢哋都唔明白我哋做緊啲乜嘢。有時去到最後，我哋甚至會自己懷疑自己，究竟係咪得我一個人係咁樣嘅呢？呢一集係好想同大家講下，俾人誤解同堅持之間，其實係要行經歷一條好長嘅路。我想講呢個問題，我以前成日都會發生喺我身上。當我越去解釋，越想人哋去理解我點解要咁樣做，點解要咁樣諗嘅時候，我就會越失落。因為由嗰一開始，我就將個焦點放咗喺度，人哋點樣睇我。到之後我慢慢成長，我發現咗原來成長就係要學識唔俾人完全理解嘅狀態之下，我哋都要繼續行落去做自己想做嘅嘢。因為我哋要做一個福利嘅人生，唔需要個個都明白，亦都唔需要個個都解釋，最緊要自己知道我哋做緊啲咩。成長最難嘅部分就係冇人會俾掌聲，冇人大叫支持加油，但係我哋都要繼續咁行落去。有時候冇人支持的確會比較攰，因為有時好想有理解嘅人可以聽下點解我要咁堅持。但係如果去到最後都揾唔到一啲人可以分享到嘅時候，唔緊要，我覺得我會繼續咁堅持落去，因為我相信同頻道嘅人係會出現，只不過嗰個時候我哋喺度改變緊自己，而身邊嘅朋友個圈子開始改變緊，所以啲人唔明白我哋。我好相信吸引力法則，當我哋越改變，同磁場嘅人就會出現，嗰個時候就可以有聆聽到我哋嘅人出現。我覺得我哋經常要保持一種就算冇人鼓勵都要繼續行嘅力量，因為我哋相信自己呢條路係屬於我哋自己嘅路。好似我啱啱咁講啊，遇到真正理解我哋嘅人嘅時候，我哋係唔需要點樣解釋嘅，因為大家係同頻道嘅人，佢哋會知道我哋背後付出咗幾多努力，點解要咁堅持，所以我哋唔需要向個世界好急住咁話俾佢哋聽，證明俾佢哋聽我哋做緊啲咩，我點解要咁諗。因為好多唔同頻嘅人係唔明白，就永遠都唔明白。就好似講我自己咁啊，幾年前我都會係咁同我啲朋友解釋，你知唔知點解我要咁做，點解我要改變呢樣嘢，我為咗啲乜嘢去改變。但係去到後期，我連解釋都唔想，連聯絡都越嚟越少，個朋友圈都轉咗。呢個其實我可以輕輕講下，因為我哋每個人都成長緊，幾年前嘅自己同而家嘅自己都唔同。一邊成長嘅時候，個朋友圈都會篩選，都會有加有減。我少咗嘅係以前一啲由細到大一齊成長嘅朋友，多咗嘅係同我同磁場，一齊為咗自己目標、為咗理想而拼搏嘅一班人。真唔真心朋友唔係最重要，係一啲同頻道嘅人理解我哋做緊啲咩，咁已經好安慰。因為呢個世界其實我哋係為咗自己而活。有時唔需要太過介意人哋個感受，有冇話支持你、理解你。因為呢個世界除咗朋友，屋企人都未必每一個人可以明白你、理解自己嘅。最緊要唔好放棄。記住啊，大家，我哋嘅人生唔係為咗俾人哋認同而擁有㗎。當我每一次拼搏到攰嘅時候，有新嘅目標嘅時候，當我或者達到一啲少少嘅成就嘅時候，我都會回頭同自己講，我冇辜負自己。呢一份就係最開心嘅感覺。記住，人最緊要活出一個自己嘅節奏。呢度係福利人生，一個同大家一齊成長嘅地方。如果大家喺成長路上有冇啲咩經驗同經歷想分享，歡迎喺下邊留低啊！我會同大家一齊成長。我係阿江，下次見啦。